係伊記伊維特，好辛苦啊！剪呢條片真係好辛苦。呢度係位於金鐘嘅 Lawry's， 係一間食 Prime Rib 食扒嘅地方。呢一日呢，就係17號晚嚟嘅，即係我生日嘅正日晚上，就打算呢同一班加拿大嘅朋友過啊。呢班加拿大嘅朋友呢，識咗好多年噶啦，由中學開始識嘅。我哋7個人呢，就嚟咗呢度食扒，你見到平均呢都係400幾一個啦。咁呢啲係單叫嘅，不過嗰晚呢，我哋就全部都叫餐，因為餐呢就包埋甜品啊、沙律啊、湯啊嗰啲啦，咁就係500幾嘅。第一次嚟 Lawry's 嘅我，發現原來每個生日嘅人都會有生日歌㗎。好啦，唔好理個生日歌住啦。其實我有少少驚嘅，因為我不嬲都唔係太中意慶祝又或者係即係好高調咁樣慶祝生日嘅。但係呢個龍蝦湯好味，即刻分散咗我嘅注意。大家記住飲西餐湯向外筆，跟住唔好噓噓聲，懶斯文咁樣。又要拍低自己食嘢嘅片段，等自己回味一番啦。不過呢，聽講呢度嘅 lunch 係好抵食嘅。原來 lunch 呢嗰塊扒呢，同 dinner 嗰塊扒呢係一樣 size 嘅。咁但係 lunch 呢就係300幾蚊嘅啫，即係平100幾蚊度呢就食差唔多嘅嘢。咁你下次嚟食 lunch 啦。呢個呢就係佢哋高度推介，即係我啲 friend 高度推介嘅轉沙律。佢呢其實係一個千島醬汁嘅沙律嚟嘅，不過你見佢一路喺啲冰度轉住呢，就好冰凍啦，成件事新鮮啦，同埋佢係有啲紅菜頭喺入邊嘅，唔知點解嗰個紅菜頭好發揮到作用啊！喺我食完沙律呢，佢就懟咗一份好似試卷咁長嘅意見書俾我啦。我都未食完，係咯，未食完又點樣填呢？真係好長啊，大佬！但係呢，我哋最後係忘記咗填呢份嘢，因為佢太早俾我哋啦嘛。但係呢，我的確有少少意見想反映嘅，就係呢度嘅食物呢，每一樣嘢個份量都太大啦。翻俾你睇啊！你哋個套餐個 California Cut 係幾厚先？咁都上面嗰個厚度就係 California Cut 啦，睇你哋會唔會需要 upgrade 到大啲嘅 size？唔使㗎，薄啲得唔得？做咩啫？食唔晒啦嘅。咁師姐你先啦，你要幾成熟？幾成熟啊？佢咪已經rare 同 well done 都可以揀。哦 medium rare 啦。medium rare 好啊。本身牛肉包一薯蓉嘅，要唔要加啲散調嘅配菜？忌廉菠菜、忌廉粟米。兩樣都要少少啊。好啊 thank you。係啊，但係唔使切咁厚啊。哦。少少食唔晒覺得。係啊，飲完個湯食咗個沙律都差唔多啦。係啊。大家記住個餐呢係只係包薯蓉嘅啫，嗰啲忌廉菠菜同埋牛油粟米呢都係唔包嘅，係要另外加錢嘅。仲有呢，就係台面嗰支水呢，佢係一見你冇就侵，一見你冇就侵啦。但係每一支呢係好似係咪成嚿水呢？我唔記得咗幾錢，總之幾廿蚊紙一嚿水咁樣啦，一支水。咁所以你係要 stop 佢嘅。我就飲熱水嘅，所以多數唔使錢。哎呀，塊扒搞掂啦！我哋台呢唔係全部人都食牛嘅，所以影埋俾你哋睇。嚿魚都好靚，勁厚，都係飽嘅。咁另外呢，有人叫咗羊，都好靚喎。聽講呢個羊都好好味，但係嚟得呢度呢，我係一定食扒噶啦。呢個叫咩名話？呢個 pudding，佢嗌 pudding。呢個叫 pudding 嘅物體呢，都幾好味嘅，雖然我都係食唔晒啦，我已經盡量食㗎啦。嗰塊扒呢，佢個邊緣位呢係比較熟啲嘅，中間呢就係紅色嗰啲位啦。如果你即係好似我咁叫 medium rare，咁我呢已經盡量食晒中間嗰啲位㗎啦。我成日覺得呢，食熟嘅扒呢係飽過食生嘅扒嘅，因為實啲啊嘛嗰件事，你明唔明嗰個原理啊？咁我哋台呢有一個人呢係嗌 medium 啊。但係其實佢呢係中意 well done 嘅，佢話佢唔好意思嗌 well done。大家鋸扒又中意食幾多成熟嘅呢？我嘅策略呢就係去越靚嘅地方就食得越生，因為去渣嗰啲梗係煮熟啲啦，唔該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many more, happy birthday。我影晒你哋入鏡。你嗰個
係勁啲嘅喎，咩啊？生日蛋糕。係啊，係佢有佢個月即有送翻俾你哋，跟住哦咁我唔識叫啊嘛。而家我食緊嗰好認真嘅呢個月。嚟得呢度呢，都逃唔過一班人圍住你唱生日歌嗰個場面㗎啦。其實呢，之前呢，後邊幾台已經唱咗啦。呢度係應該好流行慶祝生日嘅。不過我下次嚟呢，就應該係 lunch 啦，試下個 lunch 啦抵啲啊嘛。終於都嚟到尾聲啦，睇翻啲食嘢片真係太辛苦。呢餐呢，雖然我唔使俾錢，但係即係都400-500蚊一個人啦。而家開始大個呢，就會食啲咁貴嘅嘢啦。以前細個覺得100幾蚊已經好貴啦嘛，但係人係要進步嘅。希望食得越嚟越貴啦，但係同時我都會食紫菜墨魚米嘅繼續，同埋吉野家，同埋 Mos Burger。拜拜。